山度做咩㗎？佢擋住啲風㗎喎，冇咗啲石頭咧，啲風就吹咗啲泥土，個山就會冇咗㗎啦，吹爛個山㗎啦。嗰啲石頭保護個山㗎嘛。哇！好似喎，姐夫。咪嚟到呢度睇下落唔落咯，唔落咪喺嗰度咪翻轉頭咯。嚟你大人咧？唔係，係咯。你有爸爸嘅話咧，唔好扯住石頭。如果爸爸喺度咧，我就唔驚嘅。如果媽咪喺度咧，爸爸喺度就驚。藍藍線啊，喏。OK， 試下自己企直個身體行得㗎啦，少少八字腳。係啦 ，OK 啱。唔係。哥，你咁唔係。唔係嗌行啦㗎。落到山要聽大人話。馬瑞信，你同陳正燕分開兩邊行。點解嘅？因為你哋兩個唔聽大人話。聽大人話先可以一齊行。大人決定。好啦，你係咪發脾氣啊？發脾氣就上翻去㗎啦。你想要咩啊？我係唔會理會啲扭計發脾氣先有嘅，我哋行啦，繼續。係咯。好啦，楠楠過嚟啦，係咪爹哋同你做啊？唔係，爹哋同佢一種。有用嘅做法就係拖住跟住媽咪 ，OK， 媽咪行先。起身啦！我想跟住你做咩啊？仲要你嗰個後面喎。你行先。唔使拖住噶啦，你自己小心。如果跌一跌，用手揸住。你係咪一行先？個個都話好啦，你我哋行先。做乜嘢？打八字腳，望到有草頭就踩草頭，有石面就踩嗰啲石頭嘅側邊。OK， 得唔得？呢度 OK 㗎，嗰度中間反而線啦。呢度咧見唔見到呢啲石頭全部都實㗎嘛？係咪啊？呢啲石頭全部都實㗎喎。你手住支棍係咪？我較翻長啲先。點解啊？而家太短咯。你試下夠唔夠長先 ？OK， 揸呢度 OK。呢個係咪上山先用㗎？上山落山都用得，冇所謂嘅。咁做拐杖得唔得？做拐杖都得㗎。唔係，如果你哋唔落咪唔落啦，我同佢落去嗰度望一望啫嘛。你落唔落啊？唔係咁，你喺度咩咯？我同佢落去個平地嗰度㗎咋。係啊。嗯。爹哋啊！嗯？咩啊？點解我未見過火山爆發嘅？我都未見過火山爆發喎。嚇？點見唔見解？啲草頭踩草頭啊？爹哋啊！乜嘢？點解我哋唔可以好緊咁樣睇火山爆發啊？哇！會唔會好熱㗎？咁用個蓋遮住嘴咯。用個蓋遮住佢，用個咩蓋啊？呢度過嚟啊！垃圾桶蓋。垃圾桶蓋用咩做嘅先？鐵等陣上先。鐵做嘅。鐵做嘅，可能鐵都會用㗎咯。人做嘅。用石頭做嘅。用石頭做嘅。用石頭做啊？咁熔岩係咩？熔嗰啲咩？啲岩漿係咩嚟㗎？係咩溶出嚟㗎？係水。啊？水。水？啊！係石頭咯，咪就係。所以你揾個石頭擋住啲熔岩，個石頭都會溶㗎喎。點知唔用啊？點知唔用？可能都真係好多嘢用㗎。走咯，最好嘅方法就係呢度。珊瑚咧？
珊瑚都會用啦，珊瑚都係鈣質嚟嘅啫嘛。草草咩做啊？草草啊！草就好快脆燒着啦，都唔會用㗎，燒着咗。燒着咗咁又係喎，燒着咗變灰就唔用嘅喎。哎呀，有冇事啊？有冇事啊？好痛！邊度好痛啊？邊度啊？呢度。哦，係咪俾我哋手掹到你啊？上翻去啦。好啦，我哋嚟一個拼圖。嗰度有個窿嘅。咩啊？嗰度有個窿嘅。係啊，俾你夾鞋入去㗎。嗯？呢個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喎。煮嘢食㗎。會唔會喺個放個儀器上去，跟住就可以量度一啲嘢嘅咧？我要煮飯啊！點知佢自己轉咗？